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上邊嘅示範單位喎，我哋不如入去睇下，係屬於一個一房開放廚嘅單位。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嘅所有陳設咧，咁啊發展商交樓標準都會係咁樣嘅。我介紹呢個單位有興趣想實地上嚟睇下示範單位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